好啦，歡迎大家嚟到 NFA Centre 星期六嘅一個市場更新嘅影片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可以俾個 like 我哋條影片啦。同時都可以上 NFA.Centre 睇更加多相關嘅內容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立即開始啦。咁啊，標普500指數咧，今個禮拜咧繼續衝破個頂啦，繼續有一個新嘅新高啦，咁樣。咁其實我哋都見到已經其實由低位咧講緊係升咗16%㗎啦。其實呢個嘅升幅好短時間咧，亦都非常之急啦。咁啊，你話去睇翻歷史上有冇啲咁急嘅升幅，其實都唔算話真係咁多啊，即係真係唔算咁多。咁就算我哋睇標普500，除以金嚟講咧，咁當然啦，即係其實如果用金嚟對比嘅話咧，其實標普500指數咧，始終都係冇金咧做得咁好嘅。咁我哋睇翻成個嘅週期嚟講咧，其實自22年頭咧，其實已經係見咗個頂㗎啦，即係意味啲咩咧？就係講緊我哋22年開始咧，其實揸金咧係好過揸嘅我哋嘅標普500指數嘅咁樣。咁啊，我哋而家見到啦，我哋標普500指數今個禮拜咧就試緊睇下會唔會上到去50週嘅平均線啦，呢條紫色嘅線啦。咁呢個 candle 就見到好似就冇乜力啦，咁睇下會唔會繼續有機會試翻上去，又或者再落翻定係點啦？因為我哋見到咧金嚟講咧，轉頭會講多少少啦，就係喺夏天嚟講，通常都比較弱嘅。究竟標普500指數可唔可以即係喺呢啲短嘅 season 入邊可以跑贏金咧？咁就要再睇一睇啦。咁然之後 SPX 除以 M2 啦，我哋將我哋嘅標普500指數除以成個嗰個貨幣供應，其實都見到一路都係去衝高嘅情況出現嘅。咁但係你話哇，會唔會有啲好似之前咁即係咁快咁高咧？咁其實又真係唔算好多，唔算真係好多嚇。咁樣，咁我哋睇翻金啦，即係SPX 除以金啦，你會見到啱啱我哋講啦，就試緊個50週線啦。但係其實本身咧金屬嚟講咧，最近都有一個嘅 bounce 啦，翻少少，上翻少少咁樣啦。咁我哋見到呢個金嘅金價啦，而家報緊4713嘅。咁同20天線啦，4786，其實20週線啦，20週線其實都差唔多嗰個距離啦。咁一路其實都壓住咗20週線，都壓住咗成個金價咧未有升穿嘅情況嘅。咁如果你睇翻過去幾年嘅情況啦，即係例如話23年啦，23年喺3月之後咧，基本上佢就周圍都冇乜走過嘅，咁跟住咧就要去到年尾咧，先至10月之後先再升翻。咁啊24年啦，24年咧又係喺4月之後咧，基本上都冇乜升過，都係浮浮沉沉。然之後咧等20週線掂得翻7788咧，之後再上嘅。咁25年啦，啱啱即係上一年啦，都係見到4月、5月之後，4月中之後咧，其實佢都係基本上邊度都冇去咧，要等到年尾咧之後先會升嘅。咁所以俾我嘅質疑，可能就會係就係金價咧會喺成個夏天咧繼續係浮浮沉沉咧，然之後再年尾先會再升高嘅。呢個係嗰個嘅基本嘅假設啦。咁我哋睇翻咁多年嗰個走勢，似乎都係噶啦。咁金價仍然睇翻即係以前嗰個走勢到而家，其實都仲有機會咧喺年尾再衝多個高位嘅。咁個高位究竟係衝破前高咁講緊5600啊，定係即係一個 lower high 咧？咁我哋都仲要再睇一睇市場之後嘅反應啦。咁如果睇翻 silver 啦，即係銀價咧就比起金價咧，雖然就之前咧就一路都升得好勁啦。其實即係你話對比金同銀嚟講咧，過去嗰一年咧，其實銀嘅升幅係升得勁過金好多啦。大家都見到其實佢已經係由31蚊咧，之前係衝到121蚊啦，升咗幾倍嘅升幅啦。咁但係你話今年有冇機會銀再升到去120幾蚊？我諗個機會都冇咁高啦。始終咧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 blow off top 啦，即係一個爆發性嘅頂啦，咁之後再上翻嚟，我諗都真係需要多少少時間，即係以年計嘅時間咧，因為金屬嚟講，通常嗰個時間都比較長啊，咁樣。咁如果我哋睇翻其他嘅一啲商品啦，例如話油價咧，油價今個禮拜都有一個嘅跌幅喺度啦。我哋見到咧，佢由100零蚊、101蚊啦，落到翻去90幾蚊嘅水平嘅。咁有啲人話：哇，係咪即係中東嗰度打完仗就話就完啦？咁2個禮拜之前我哋講過就話其實唔係啦。咁嗱，其實雖然話油價由高位啊，我哋試下比較下，油價由高位落咗咧，其實都落咗20%㗎啦，落咗20%。OK，由119
落咗20%，落翻去94蚊嘅水平。但係94蚊嘅水平係咪就等於油價好平呢？就絕對唔係嘅，因為如果我哋睇翻我哋1月啊，1月到而家，OK， 1月個底同而家咧，其實都足足升咗6成，升咗6-7成。咁升咗6-7成，當然對於成個通脹係依然有影響啦。如果嚟話我哋睇翻2017-18年啦，2017-18年咧，其實油價都有啲類似嘅，就係咧有個嘅20週同埋一個50週嘅 crossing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油價向上升啦，跟住 back test 翻去20週嘅平均線再上，再落翻條線再上，咁我就會質疑會唔會而家都係走緊嘅同一個走勢咧？就係會唔會會落翻去20週平均移動線之後再上？我諗都有呢個機會喺度嘅，咁所以就絕對要繼續睇即係未來嗰個嘅。即係世界各國嗰個嘅走勢咧，即係究竟會唔會仲有啲打仗或者其他有係咧？即係始終即係一個政治嘅因素，其實都會好影響成個油價嘅走勢。但係似乎呢一個 bull market 啊，即係一個牛市咧，依然係未結束嘅，因為你始終啦，我哋講緊由低位升咗6成，去到而家呢個90幾蚊，其實都依然對於世界各地，即係你話香港人揸車就話慣咗20幾30蚊1 lit，即係其實外國即係唔係咁噶嘛，即係外國其實佢哋平我哋最少1/3啦，好多地方都可能其實都係10零蚊1 lit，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已經即係生活係非常之艱難。咁喺油價即係而家由2月爆升到而家，其實已經係3個月㗎啦。咁當油價升咗呢3個月之後，會有啲乜嘢影響呢？咁我就喺 Threads 度同埋 Telegram 度咧都分享過咧，就係對於商品嗰個影響嘅，即係因為例如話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嘅corn 啦，粟米啊，咁粟米咧就好受到其中一樣嘢就係油價嘅影響啦，因為你油價一升咧，其實就 corn 咧，即係你因為製造出嚟都要油噶嘛，嗰啲係咪農作物全部都要用油去即係去做一啲 energy 去做啦，咁我哋會見到咧第一樣嘢啦，就係呢一個 corn 咧，粟米咧過去幾年過去2年做咗一個雙底啦 double bottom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同時亦都見到咧20週平均線同50週平均線有個 cross 喺度啦，咁所以我會預期即係呢個粟米咧會喺未來嘅幾個月咧會有更加大嘅升幅啦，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就上翻去綠色嘅我哋嘅200週平均移動線上邊啦咁樣，咁所以就 corn 啦第一樣嘢咧，咁除咗 corn 之外，我哋睇 wheat 啦 ，wheat 都一樣，其實咧 wheat 咧比起 corn 咧就更加向上發射咗嘅，因為我哋同樣咧都會見到 wheat 咧，亦都做咗個雙底啦，兩個底啦，然之後咧佢亦都係 cross 完之後就已經係爆升嘅，咁所以就 corn 我諗都一樣啦，即係啱啱 cross 完有個升幅，咁之後仲有一個升幅喺度，咁所以我覺得商品似乎未來呢幾個月都仲係一個重要嘅牛市啦，即係當然即係其他你會見到一條街度好多即係一啲嘅 S&P 500都繼續創緊新高嘅，但係其實你會見到好多 divergence 講嘅就係例如話仲有好多係講唔上嚟，話其中一個就係 Tesla 啦，我哋講下 Tesla 咧，比起其他嘅科技股嚟講咧，佢其實真係算弱嘅，因為我哋講緊例如話成個 Apple 今日又創咗新高啦，咁然之後 Google 亦都有新高啦，亞馬遜亦都有新高咯，唯一就係 Tesla 咧係咪仲未翻去新高啊？距離原本佢上年12月嗰個高位咧，其實依然咧仲係跌咗14%嘅。咁當然今個禮拜咧，我哋會見到 Tesla 咧有個好顯著嘅反彈啦。咁我就會懷疑就係會將佢 Tesla 除以我哋呢一個嘅 S&P 500睇咧，其實 Tesla 咧依然仲未升穿20週同50週嘅平均線嘅。即係如果將 Tesla 除以標普500指數咧 ，Tesla 依然未算做得好好。咁我會等 Tesla 過咗呢條線之後，我會先判定佢究竟佢成唔成功擺脫呢一個嘅熊市，即係短暫嘅熊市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大概即係個美股嗰個嘅走勢啦。咁試下講下恒生指數啦。恒生指數咧今個禮拜咧終於收市嘅時候咧，升穿咗20週嘅平均移動線啦，上咗26,300點嘅水平啦。咁亦都離開咗即係前幾個月嘅一個嘅50週嘅
移動平均線嘅水平啦。咁上到呢度咧，我會期待佢下個禮拜同樣會喺20週以上咧，咁我先會再諗佢究竟係咪繼續有一個牛市再上翻個新高咯。因為我就見到始終咧，即係如果你將 HSI 除以 M2 咧嘅水平啦，即係將成個恒生指數除以香港嗰個貨幣供應，其實依然咧都只不過升咗少少，同埋咧甚至我哋見到20週同50週有個 death cross 嘅出現啦，即係有個50週喺上邊，20週喺下邊嘅情況出現。通常咧咁樣嘅情況出現咧，即係過去幾次咧都係見到會跌落去嘅。咁當然即係可能一個好 mild 嘅 cross 啦。咁但係究竟點樣行咧？我哋都仲要去再睇嘅。即係所以就真係你會見到當美股升到叭叭聲嘅時候，其實港股依然其實唔算好強，唔算好強。我哋睇翻恒生指數除以金啦，即係將金價同恒生指數咧，其實就話咗俾你聽咧，其實即係呢幾廿年以嚟咧揸金咧，永遠都係揸得好過揸恒生指數。OK，由18年個 top 咧去到而家 OK， 一路都係衝緊落去嘅。即係呢幾廿年，即係唔係幾廿年嘅 OK，18年到而家，其實我哋揸金啊，即係買實體嘅金啊，又或者紙黃金都好啦，點樣都比起揸恒生指數係好嘅。咁我哋見到我哋恒生指數喺呢一個除以高嘅，即係除以金嘅金價嘅情況之下咧，佢啱啱穿咗呢個20週嘅平均移動線啦。咁睇下佢仲上唔上到去啦。咁但係即係似乎。即係當然我哋睇一條街，即係即係好似嗰個嘅樓市好似表現得好好啦。但係其實即係通常有時人即都大家都話樓市好就會做到，即係應該話股市好令到樓市會好。但係而家呢刻我又唔覺得個股市真係好好啊！即係因為即係尤其是我哋即係香港人有好多選擇啦。即係你既然如果有 HSI 同即係我哋嚟話當我哋長期同呢個 SPX 比。即係成個同美股比，依然咧其實都係揸美股咧，可以即係好過揸港股嘅。咁所以就係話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有啲 MPF 嘅話，咁呢個選擇，咁大家即係會好清楚自己應該要揀乜嘢。即係長期我哋見到港股都係輸俾呢一個嘅美股嘅咁樣。咁所以就恒生指數依然都相對上係弱啦，即係相對上係弱啦。咁例如話我哋睇下其他嘅港股，即係例如話小米啊，我哋見到其實一路都係衝落去啦，就係講緊即係由25年啦嘅6月啦，你見到由頂其實落咗，好似小米咁已經講落咗一半啊，落咗48% 啦。咁然之後佢亦都冇翻 back test 去20週嘅平均即係移動線啦，咁反而仲衝緊去200週添，即係反而可能呢一個先至係真正嗰個底啦。咁啊又唔講小米，我哋講騰訊都一樣啊，由高位落咗都而家上一次睇27%，而家都唔止啦，即係講緊由上面落到嚟30%，但依然我哋見唔到有一個嘅bounce喺度咯，即係中間會bounce少少，但係你始終都係繼續有一個向下嘅 trend 咯。即係我睇唔到即係港股話點解會短期內會跑贏即係成個美國嘅指數，似乎都仲未有。同埋我哋會見到前幾個月喺4月嗰陣咧，騰訊呢度有個 dead cross 啦，就係20週穿落去50週咧，咁通常都會導致繼續去落嘅咁樣。咁所以就始終即係港股都依然係跑輸美股啦，喺最近即係呢幾年嘅時間啦。咁然之後我哋最後都睇下我哋嘅Bitcoin 啦，比特幣啦。比特幣咧呢個禮拜咧啱啱又再升穿連續第二個禮拜喺20週平均線以上啦。咁其實你話即係過去嗰幾段嘅熊市有冇試過？即係而家好明顯 Bitcoin 係一個熊市嘅階段咧，其實都有試過。即係我哋講緊22年啦，即係由高位落咗去，然之後再試一試20週平均線。但係咧，其實講緊2-3個禮拜之後咧，就衝翻落去啦。咁當然即係除咗呢個之外，我哋都可以再睇再之前嘅走勢啦。即係你話19年睇下先，18年啦，18年落咗去，再上去20週平均線，再落又係掂一掂再落咁樣。咁所以就話會唔會即係 Bitcoin 話有啲人話會唔會有好多即係突然之間升咗幾個月之後就會繼續上翻上去咧？似乎就唔會，因為 Bitcoin 嗰個4年嘅 cycle 咧，其實係好顯著嘅，即係每4年即係一個
4年嘅 cycle，即係你話上年有個 top 啦，咁然之後通常咧呢一個1年之後咧就會係個底嘅，即係講緊例如話上年10月係個頂啦，咁通常今年10月咧就會係個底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就算有機會Bitcoin 試埋50週，我諗都會 reject 翻落翻去，咁但係睇下個市究竟係點樣行咯，但係即係短期嘅 trade 其實就唔會做嘅，因為其實見到喺熊即係好得意嘅熊市咧。點解熊市即係話成日都玩死你，無論買升定買跌都死咧？咁樣就係咧，我哋會見到咧喺熊市嘅時間咧，其實大部分時間又跌，然之後咧佢係升嘅，連續升幾個月嘅，OK。然之後呢一個又係 OK，我哋2月有個底，然之後而家連續升咗3個月。咁但係咧牛市又唔係喎，係咪？牛市咧就有個頂，然之後衝落去 ，OK，衝落去 ，OK。然之後咧，呢一個有個頂啦，跟住又係衝落去，之後再做多個頂啊！OK，好折騰啊！即係所以就係話如果牛市 OK，Bitcoin 嘅牛市咧，就係大部分時間都係跌嘅，因為佢好短時間上升，跟住慢慢陰跌，好短時間上升，再慢慢陰跌。OK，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 OK。長時間都係升嘅，OK。第二個長時間都係升，咁所以呢個一定係熊市嚟嘅，即係呢個非常有趣嘅睇法。OK，咁啊其餘另一個 chart 我哋會睇嘅就係一個 Bitcoin 隨意高啦，Bitcoin 隨意高，我呢一樣都見到其實係上咗去20週平均線以上嘅。即係之前有冇發生過？有，22年都一樣發生過啦，即係又話由一個頂啦，落到去個底，然之後再 backtest 翻呢個橙色嘅20週平均移動線，同埋甚至掂一掂呢個嘅紫色嘅50週平均移動線之後咧，一個禮拜其實就有落翻去啦咁樣。咁究竟即係你話會唔會好快就一定會落翻去？都唔知咧。即係其實即係始終佢同個紫色線都仲有段距離啦。仲即係紫色線即係隨意高嘅情況底下嚇，我即係講緊即係呢個 Bitcoin 比特幣再隨意金價嘅情況，即係依然有一個上升嘅可能。咁但係即係無論買升買跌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始終即係喺一個熊市嘅階段。無論買兩邊咧，你都好易估錯嘅，咁所以就我唔會做一啲話好短期嘅 trade 啦。咁即係我自己嚟話，好喺上年即係年尾，跟住去到今年年頭都放咗啲 Bitcoin 之後，其實我都冇再做任何嘅一啲舉動啦，亦都等今年去過去啦。咁喺基本情況底下，對我嚟講就應該會年尾睇下會唔會再有個底啦，即係對於我嚟講，即係嗰個基本情景就係其實喺個 Bitcoin 始終都係會跌翻落去。我覺得即係最少係即係200週平均移動線係基本啦，即係6萬啦，甚至可能會再多少少，可能我會預計係4至5萬零呢個水平啦。但係都要好睇個市場究竟係即係中間夏天就衝落去啊，定係橫向好多，然之後再一次過落去咧？咁即係都好難講，即係始終都係。陰跌就機會應該唔大啦，大家都見到其實一跌就通常2-3個禮拜就跌完㗎啦。咁通常都係可能橫盤，然之後再跌落去，或者係短時間跌落去，然之後下邊浮浮沉沉好耐。咁睇下個市場究竟係點樣啦。咁所以就今個禮拜即係個市場，即係如果你講美國股票依然做得好好啦，即係總結嚟講，咁恒生指數就一路都係一般般啦咁樣。咁我哋繼續去一齊睇住個市咧。咁我哋每個禮拜6咧都會有翻個市場更新嘅影片嘅。咁如果大家講多次啦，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啦，可以俾個 like 條片啦，同時都可以上 NFA.Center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Threads 啦，又或者 Telegram 睇更加多嘅內容嘅。咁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